住下一期啦。我哋今日參觀嘅係香港本土雪糕品牌 McMillan 嘅廠房，呢邊係等候區，我哋會喺度換新口罩、戴髮網，仲要着上鞋套、手套，着埋保護衣。戴上手套就唔可以周圍摸㗎啦。而家準備進入廠房參觀，職員哥哥同我哋介紹製作雪糕嘅材料、用嘅機器工具同製作過程。大家知唔知雪糕用咩做㗎？牛奶係正確，咁啊一定要用牛奶同埋 cream。呢條咁多咧，咁啊 cream 咧都發揮一個好重要嘅。食材仲要消毒，溫度究竟要幾多呢？答案係高溫80度就可以將咧食物裏邊嘅細菌破壞。今次示範製作嘅雪糕係龜苓膏味，消毒機隔離嘅係製作硬雪糕嘅機器。咁咪落1、2、3，係啦。咁咧會見到咧，依家呢個雪糕咧就真係完成咗啦，就好似培利昂嗰啲咁樣樣啦。咁你會見到佢咧係好軟滑啦。好想食啊！我哋簡單體驗一下雪糕嘅製作。睇下整杯裝雪糕嘅機器係點運作，就係佢啦。就係咁樣樣放入去個血管度嘅。咁咧，我哋咧加入完個雪糕杯之後咧，咁佢就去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咧，其實會咧吸翻隻杯出嚟。你會見到咧，而家咧佢就會吸翻隻杯出嚟啦。係啦，咁即係呢一度。透明膠膜會封好雪糕，然後我哋去感受下雪房嘅溫度啊！出返嚟啦！最後幫忙吸上杯蓋。而家介紹雪條係點整嘅。咁我哋咧就透過呢個雪條模咧，去幫我哋手咧去完成我哋想要嘅形狀嗰啲效果啦。咁我哋就要將啲雪糕咧擠滿晒每一格，然後放入雪條棍，雪好咗就可以拎嚟食啦。地方啦，因為咧佢唔係一個普通嘅水嚟嘅，佢就係一個低溫型，咁就係咧佢單時間咧成形時間咧就可以濃縮到個半鐘至2個鐘咧，都已經可以順利得好啦，即係已經順利。參觀廠房部分完結，到咗我最期待嘅任食雪糕環節啦！去排隊。雪糕出嚟啦，好好玩啊！唔該。耶，哥哥出嚟啦！而家可以加上唔同嘅配料，有朱古力粒、棉花糖、Oreo 餅碎。我唔客氣啦。好唔好食啊，哥哥？好食。真係好好味啊！仲可以整脆皮雪條食添啊！我同哥哥都揀咗士多啤梨味，染咗朱古力醬，等10幾秒就會變成脆皮朱古力㗎啦！正啊！呢個雪櫃嘅雪糕係任食嘅，呢個就係啱啱整嘅龜苓膏味嘅雪糕。最後仲有紀念品派發。今集時間到呢度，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分享，歡迎讚好同訂閱我，記得 follow 同 like 我嘅 IG 啊！拜拜，下次見。我係天子。
好多條字。好啦。裏邊有好多雪糕㗎。